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時間呢嚟到咗3點18分31度。好啦，如果大家想跟住我哋嘅頻道呢，周圍睇廣州嘅唔同嘅一啲日常啊，記得呢點一點我哋右下角嘅訂閱啊，跟住我哋頻道呢，就可以睇到廣州呢最近最新發生啲咩事。好啦，嚟到咗北京路啊，啱啱影嘅呢係新大新啊，對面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李占記啊！1912年就已經喺依度噶啦，到而家仲喺度啊，犀利啊！大家翻嚟想揾書，去嗰度啊，新華書店仲有一間。呢度新華書店啊，對面仲喺度噶，喺財廳前。OK， 新大新咧就變咗噶啦，而家咧變咗個網紅打卡地啊，唔再係大家心目中嘅一個老字號老牌嘅百貨商場啦。咁啊，百貨部分基本上就已經熄咗微㗎啦。樓上咧基本上攞嚟做咩咧？寫字樓同埋酒店啊，同埋有個大屏幕喺度打卡。樓下咧其實都係幾間飲食啦，以及一間華為嘅手機鋪啦咁樣嘅啫啊。咁啊，百貨部分咧基本上都已經係冇晒水花㗎啦。跟住係我哋嘅健民啦，同埋我哋嘅北京路大 logo 啊，下邊有間咩啊？蓮香樓啊，始創1889年嘅一間老餅家，人咧都係幾多嘅，但係咧味道就我自己覺得就普普通通啦嚇。啲大家中意食嘅可能都係啲黃檸、白檸啊、紅檸啊嗰啲都有啊。而家即係你話嫁女餅咧，你去邊度訂咧都係冇人訂嫁女餅㗎啦。8蚊個老婆餅，嗰啲上下3000咪嫁女餅咯要。8蚊個5人酥，8蚊個蓮蓉酥，又8蚊一個5人叉燒酥，哇！呢個叫爽糖酥。佢入面係嗰啲肥豬肉整嘅糖。唔知啊，仲有呢個冬蓉酥，冬蓉酥應該就係比較即係呢3樣啊。呢個應該算係白檸吧，呢個紅檸啊嘛，因為呢個唔知係咩啦，呢個5人酥啊，應該都係白檸嘅一種啦。隔離呢個蛋黃蓮蓉酥就係黃檸啦，係嘛？仲有綠色嘅添而家，各種各樣嘅顏色都有。係啊，哇！仲有新嘢啊，粒粒菠蘿酥添啊！呢啲係新口味啊，俾啲後生仔食嘅。嘉麟陳皮豆沙酥添啊！哇，好新啊，好新味。我想走啊，見到都驚。即係大啲嘢咪試下咯。好唔好食咧？唔知道，好耐冇食啦。記憶中嘅味道咯。好耐之前食嗰個咧，就有啲確喉嘅。確實係太傳統啦，呢陣味實在。太確喉啦，咁啊唔係好啱我口味啊。以前都幾中意食嘅，所以食得多咧，你會發覺佢有少少變味啊，有少少確喉。不過因為你細個其實冇咩嘢食，即係我老豆嗰年代啊，冇咩食就係中意食啲高甜高油嘅。人哋而家仲係保持呢個口味。呢個位置啊，傳統地多人啦嚇，唔知點解大家中意圍咗喺度睇。不過咧，呢個圖確實有興趣，大家可以翻嚟睇下，因為咧佢係一個古城啊，廣州城嘅一個立體嘅一個浮雕。哇，幾靚！四面啊環水。清代嘅時候咧，廣州就咁嘅樣噶啦。嗱，最高嗰個係鎮海樓啊，喺越秀山上。大家都圍住都喺度睇啦。可以睇下有啲咩咧？呢度係越秀中喎，越秀中呢度大東橋。即係大東門嗰度。呢度番禺學宮係嘛？咁呢條咪就係而家嘅中山路咯。中間咧呢個應該係城隍廟吧？佢寫住係布政司啊。布政司嗰度應該咧往後行少少咧，即係應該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喺呢度啦，就係喺呢度啦。乍瞓街咧，番禺學宮喺呢度啊。創邊路再往前行少少就城隍廟啦嘛，係咪？即係嗰邊就西門咯，西門口。係啊，往呢邊走我哋見到一個花塔啦，嗰度就龍塔啦，係嘛？好清楚啦。係啊。石室喺邊咧？石室喺呢度啊，俾大家睇下。呢座係咪石室啊？呢座係啦，明顯就係啦，係嘛？大家可以睇到咧，以前靜海門、五仙門，即係講緊而家咧海珠廣場呢個位置。但係咧外邊度已經全部都係水嚟㗎啦，都係江嚟㗎啦。而家已經往外推咗好多啦。
係啊，呢邊係河南啦，河南就唔喺我哋嘅地圖裏邊咯喎。嗱，呢個就係六榕塔啦，我哋叫花塔啊，係嘛？嗱，呢度啊江塔至嘅江塔啦，嗱呢個紫航路啦，以前叫繁芳啦，就係呢個位置啦。嗱，呢度就西門啦，西門口嘅西門啦，係嘛？矮咗好多，即係而家條路係高好多。係啊，嗱，所以咧有興趣大家可以翻嚟研究下呢個圖，咁多啦，係嘛？好有意思㗎。城牆睇你個下。啊，咁你肯定㗎啦，一代一代向上揼㗎嘛。上台。但東門好似冇東門遺址咧，西門有西門遺址。拆晒啦，全部都。係啦。大北門都冇咗啦。啊，咁啊，基本上而家廣州因為隨住之前咧，即係我哋了解得到嘅就係80年代、90年代啊，或者講其實建國之後、開放之後咧，就一直咧都冇咩意識去保護呢啲所謂嘅文物㗎，所以咧當時嘅政策咧、城市建設咧同呢啲文物保護咧係有衝突嘅。咁點算有衝突啊？就剷咗佢啊！所以我哋見到好多其實好有意義嘅一啲啱先所講嘅咩大北門啊、嗰啲大東門遺址啊，冇晒㗎啦，已經全部冇晒㗎啦，冇可能再見得到啦。咁啊，不過呢啲嘢咧，其實都好正常啊。發生喺任何地方咧，其實佢都會係咁樣。咁我哋喺中國嘅其他地方，所以有時會見到一啲，譬如話我哋上次去漳州啊，咁見到嗰棟門啊，嗰個咁嘅城樓咧，其實我哋睇起身係平平無奇，人哋就話我哋保護得好辛苦啊，好似係咩宋代啊，定幾時開始保存落嚟㗎啦咁。咁其實喺我哋眼中可能真係好平平無奇嘅啫。有條馬路喺中間穿過咁就冇啦。原來嗰個係一個咁耐歷史嘅一個東西嚟嘅。咁咪騎樓咯，我哋仲保留得到。係啊，嗱呢啲咯，呢啲係有嘅。嗰個一德路教堂。嗱呢度叫書院街啦，冇㗎啦。其實呢度咧得個名嘅啫。所謂書院街咧，其實佢以前呢個村出去邊度咧？村出去大馬站啊！大馬站確實係書院街，但係而家已經拆到冇晒啦，變咗個爛尾樓啊！嗱，呢啲就係我講嘅問題啦。咁仲保留啲咩？嗱，呢度啊，有個骨香齋啦。骨香齋咧，其實都係剩翻個字喺度啦，棟樓啊冇咗以前咁嘅樣噶咯。而家賣朱古力喎。呢度有間都還添。呢間都係好耐㗎啦。就冇嗰間咁 old school 咯，即係嗰種味道啊，牌面嘅味道。賣咩嗱？樓上賣咖啡、賣糖水，唉，係咁㗎啦。係咁㗎啦嚇，做生意做旅遊生意係咁㗎啦。你廣州算保留得好㗎啦，有啲地方直情剷晒佢，根本你睇都睇唔出嚟。係啊，有啲好多係剷到。好似深圳一純新嘅係嘛？純新。咁人哋深圳本身就係一個漁村，冇乜嘢睇嘅啫。咁啊，所以廣州咧好神奇啊，千年古城不過咧佢好碎片嘅。所有嘢都好碎片化。不過咧就其實都有意思嘅，因為哪怕你好碎片化都好啊。好多嘢咧，即係佢有得保留落嚟咧，有得睇下都算係一件好事。呢間咧係 M&M 嘅叫做超級旗艦店啊！哇，好犀利啊！做得好難做咯，我覺得。點做啊？賣朱古力佢要攞咁大鋪頭？係啊，佢咁樣拉幾多錢嗰啲嚟㗎嘛，入邊嗰啲。佢有賣衫褲係咪嘅？哇，好靚啊鋪頭！好似樂高咁啊！哇，都唔知俾唔俾人哋拍啊！所以咧，我哋唔好入去咯。同埋咧，我又對呢個豆豆咧，其實就冇咩太多情結嘅。不過呢度開間新鋪咁大個鋪面喎，喺北京路旅遊區喎。好誇張啊！呢邊行過去大佛寺，有啲嘢睇下喎，行過望下先。落咗幾日雨，今日就涼爽啲。
今日咧人唔算話特別多，而且比較涼爽啊，適合出去行街。而之前咧嗰啲日子日日都落大雨啊，又水浸又颱風啊，所以咧想出嚟行行唔到啊。而家日頭行北京路有種錯覺，就好似喺其他城市行步行街咁 feel 啊，有種對自己嘅城市有啲陌生。我哋平時唔會行北京路啊，廣州人。好少啦，好少行到即係話誒過嚟睇下打卡。晚黑落班路過就會。係啊，路過啊或者揾嘢食咁路過啊揾會。嘢食都唔係喺度揾啦。呢度係隻咩啊？朝醒龍獅啊，西非嚟啊！足球嗰啲點啊而家？係啊，嗱咁啊馬上要打決賽啦。係啲網友好叻㗎，網友話最終決賽變成咗瑞幸對富迪啊，即係就大家講大家知咩叫瑞幸同富迪，唔知有冇機會見到啊？咁呢兩個牌子咧就屬於係我哋中國做咖啡做得即係將咖啡嘅價錢打落嚟嘅一個最大嘅一個叫做玩家嚇，亦都多謝佢兩個品牌啊！做到星巴克真係都做唔掂啊！6個幾一支咖啡啊，9個9一支咖啡啊，咁樣嚟賣嘅，咁啊品質亦都唔差啊！唔係一個 shot 喎，500毫升我講緊。啊，一杯美式啊！有興趣大家咧，其實喺外網啊，其實你求其揾咧，搜一搜啊 ，Coty 啊，同埋呢個Luckin 啊，都可以揾到嘅啊，非常多。喺外國有冇？唔知道，好似係有嘅，美國好似係有店嘅。咁特別係 Luckin 啊，不過 Luckin 而家咧勢頭都俾呢個叫做 Coty 打咗落嚟啊。Coty 咧就比較犀利，係犀利喺邊度咧？佢個老細其實同Luckin 係同一個，即係佢係自己跳出嚟重新做過咁所以咧就將價錢打落嚟，跟住咧原料啊各方面用得都非常之好啊，唔差嘅。好啦，咁啊點解會講起點解係世界盃決賽變成咗呢個 Luckin 同 Coty 嘅之間嘅一個對決咧？就係話主要係因為咧Luckin 咧佢係呢一個西班牙隊嘅呢一個國內嘅贊助商，跟住咧 Coty 咧唔使講啦，佢就係阿根廷隊嘅贊助商。即係真係有頭贊助嘅。梗係有贊助啦，絕對係有贊助嘅。咁啊，所以咧變成咗最後咧世界盃決賽就嗱有粒景啊你。俾大家睇下啦。係轉過去嗰條。我哋而家喺邊咧？我哋而家喺光明廣場啊。光明廣場。嗱，呢個係 Luckin Coffee。行入嚟涼一涼空氣啊。嗱，乜你嘅咩？嗱，呢個西班牙隊企喺度啦。咦係喎。係嘛？係喎。嗱，大隻啊！人隻9到9啊。嗱，係咪大隻？呢個係葡萄牙。葡萄牙。仲有西班牙，佢哋都有都有。兩牙佢都。係啊，都贊助咗。葡萄牙國家足球隊中國區贊助商啊，啲西班牙咧有西班牙㗎，都有嘅咁向前行會唔會有 Coty 咧 ？Coty 就唔使講啦，肯定應該附近肯定有，肯定有。即係而家呢啲咖啡鋪咧，就開到社區店咁，佢唔同以前星巴克，哇要揾個靚嘅商場，因為眾所周知，星巴克能夠選到址嘅地方，佢絕對係一個大商場。係啊，呢度有間星巴克㗎，唔知執咗未咧？一定係要旺嘅，人流量呢個路段最好嘅。人哋點解要放葡萄牙出嚟咧？因為有 C 羅啊嘛，C 羅名氣大啊。不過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嘅，呢個資本咧就好識做生意嘅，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會去廣報呢一啲贊助啊。即係啲錢呢啲叫廣告投入啊，唔計 ROI 嘅，就係唔好睇出比，直接就係能投就投對面就有間星巴克啦，仲喺度。嗰日咧，我同事咧就話佢嗰啲星巴克嗰啲積分咧要過期啦，所以咧就話要請我飲星巴克攞啲積分兌，跟住咧就攞部手機俾我，佢話嗱你點啦，咁你中意點咩點咩咧，跟住我真係睇到倒吸一口涼氣。咖啡要30蚊，係啊。跟住如果佢係嗰啲叫做特飲，就要40蚊。嗱，呢個就係星巴克嘅情況。星巴克咧，而家嘅情況就係咩咧？坐嘅人咧多過飲嘅人啊。39蚊啊！你見到呢杯啊？係啊，哇，35蚊喎，陰公。係啊。
我哋平時廣州，即係唔好講廣州啦，國內都係咁嘅狀態㗎，就係話咧，但係如果去飲一杯咖啡咧，超過10蚊咧，其實佢應該算係一個非常之貴嘅價錢。係啊，嗱呢一度星巴克飲一杯，你等於去瑞幸飲一個星期㗎啦喎，6.9計。即係佢呢個唔係所謂嘅咩消費升唔升級過唔過級問題，就係本身呢個生態已經有啲市場玩家將佢打咗落嚟。係啊，咁所以咧就變成咗咁嘅情況。嗱呢度啊，光明廣場啊，大家睇到啦，而家就賣衫啊、賣雜貨啊，咩都有。以前啊，風光無兩嘅一個好大嘅商場。即係特別咧，係廣州人係冇實底嘅，即係你唔同咧，可能你話上海、北京啦，即係冇話佢哋唔好嘅意思啊，係話佢哋咧消費習慣消費習慣係啦，但係攞一杯即係仲係以前嗰種感覺，喺星巴克入邊辦下工，攞住一杯30-40蚊嘅咖啡，有少少優越感。廣州人咧就鬥平嘅，邊個揾到平，邊個揾到着數，邊個叻。所以你就話睇下嗰啲阿叔阿姨係咪點解咁多特價茶樓啊？邊個揾到平啊？邊個叻？如果你喺廣州做茶樓唔打折啊，你死硬啦！咁你放喺咖啡度同你嘅啫嘛，你9.9啊，我6.9。係啊。跟住就廣而告之，喂嗰度差唔多味嘅6.9啫喎咁。係啊，嗱。係啊。最簡單啦，我哋咧依個時間啊，正啱咧就係要買杯咖啡飲嘅時間啦。我嗱即刻攞部手機出嚟俾大家睇下。你睇下飲品一條街先啦，呢邊飲品一條街嘅，有邊一杯係超過15蚊㗎？都冇嘅。冇啊。咁你話星巴克點做咧？係咪？星巴克啊，叫做夾縫生存嗱，俾大家睇下啦。呢個就富迪咖啡啦。Kuti 咖啡，廣百北京路店8.5，美式幾多錢啊？4.5睇唔到？我4.5咋。唔係呃你嘅喎，大佬4.5啫喎。嗱，大杯16安士，冰嘅，原取濃，即係呢個咧仲可以揀 shot 啊，一個 shot、2個 shot、3個 shot，金醬深紅。你3個 shot 幾錢啊？冇人叫3個 shot 㗎。一樣價錢。一樣價㗎咋？冇變。哇！係嘛？加奶咧，加奶幾錢啊？一樣價。一樣價。冇啊，就一樣㗎嗱。我即刻攞杯啦，係嘛？呢個都唔使諗㗎啦。5分鐘喎。喺邊咧？喺廣百。好，係廣百。一陣間我哋行翻轉頭啊。哦。係啦，咁啊攞一杯先唔講咁多，行翻轉頭去廣百都唔係好遠啫。咁有啲驚訝到我喎，我以為佢嗰啲選項係可以即係仲要加錢嘅。唔需要加錢嘅。即係因為我係俾星巴克係睇慣㗎啦，咪星巴克2個 shot 你要加5蚊咁樣，加奶又要加5蚊咁㗎嘛。冇咁嘅意思啊！乜嘢都有得你揀喎。咁如果我加奶咪等於拿鐵，咁咪4.5買杯拿鐵。係啊，冇錯，就係啊，冇錯，你講啱咗啦。嗱，我哋可以睇睇呢邊啦。呢邊啲鋪頭啊，賣咩咧？茶飲店啦，呢個賣檸檬茶啦，係嘛？呢啲食拉腸啦。哇！有臭豆腐，哎呀好臭，快啲行下啲先。好啦，我哋行翻上去啦。係啦，咁啊，唔想行咩？真係唔得啊！佢有陣除啊，頂唔順。咁啊，所以行翻出嚟呢條路咧叫惠福東路啊，食飯一條街啊，唔建議大家喺度食，但係咧有興趣可以過嚟逛下睇下。大頭蝦睇而家幾多人等啊？大頭蝦而家應該冇咩人等啦吧？冇人等啊，但係入邊好似仲有客啊。3點半鐘啦，大佬。仲有客啊！有客好正常嘅。我哋從來都未試過喺飯點咁靠近過大頭蝦，因為行都行唔到過嚟。呢間係廣州傳奇越南餐廳嚇，根本係冇可能等到位，坐滿晒人啊陰公。3點鐘仲滿啊！呢個真係緊要啊！嗱，而家又呢邊咧，之前係開韓國料理，而家變咗咩啊？羊肉粉啊！有羊肉粉有廣式粉，唔係好撈雞喎。即係廣州咧，翻去行下都可以嘅。呢度有間叫咩？賢青山。呢個位置之前都開咩？啫煲啊！啫吧。唉，唔得啦。不過呢邊咧，我想講做飲食咧，主要係呢條街咧做客生意係可以嘅，做本地人生意做唔到啊，因為咧人嘅消費群體唔一樣。
人咧，你去到外省確實食唔慣嘅，即係你對外省人嚟講，我哋都係佢嘅外省啦，佢食唔慣，咁佢都只能夠揾翻自己本地嘅嘢食，咁所以呢度就咩都有咯。呢度咩？嗰啲步行街四大天王啊！魷魚。啊，魷魚啊！啊，呢度係大佛古寺，呢個算係側門啊！啊，唔係，應該講佢算係正門啊！呢個應該係正門啊！啊，幾誇張呢度！北京路好好在咧，兩邊都有啲凳啊，俾大家坐下嘅，休息一下，行攰咗。係啊，咁呢邊咧，其實你話翻嚟旅遊咧，即係想行街攰咗，去坐喺度啊，廁所都唔使擔心啊！有商場裏邊咧，啲廁所都係 OK 嘅。係啊，咁咪飲食啊、休息啊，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而家廣州嘅即係呢啲叫做城市配套咧，會越嚟越好㗎啦。以前咧就好唔注重嘅，即係洗手間講到你都驚㗎，喺路邊。係啊。而家唔會㗎啦，而家你去到你就唔好揀餐飲嗰層啊！呢個我經驗之談啊，唔好揀餐飲嗰層，因為餐飲嗰層最多人去。係啊。你可以揀其他層，而家每一層樓都會有洗手間嘅。所以咧，基本上啊，我哋話喺廣州咧，其實你同其他大城市旅遊咧冇咩太大嘅差別。即係基礎設施，其實你話同上海啊、深圳啊比好差，肯定唔會差。不過咧，你話會唔會有啲唔同啊？肯定有啲唔同啊，因為我哋廣州咧，即係啲城市規劃啊，即係好老實咁講比較亂啲，所以咧交通冇咁好。廣州嘅政府亦都比較務實啲，亦都冇咁多資金資本去。係啊，冇咁多閒錢啊！但係已經盡咗力㗎啦，真係盡咗力。三級財政你諗下都知道啦，邊度仲有閒錢發展啊？真係盡力。啊！啲錢該係嘛，全部上繳晒啦。啊！呢邊就係以前廣州咧最出名嘅就係呢度嘅一個叫做消防局啦嚇，個鐘樓仲喺度啊！啊咁啊，嗰個曾經係廣州最高嘅地方嚟㗎啦。曾經啊，而家呢邊咧就我哋而家翻轉頭啊，而家行翻去攞杯咖啡啊！啊呢度仲犀利，陳李濟嘅樓啊！開個鋪嘅。人哋唔自在大把錢好冇？開啦，而家有開啦，究竟搞咩嘅咧？咁就陳李濟咯。嗱，你過嚟睇下嗱，呢度有寫啊嗱。明朝萬曆年間，啊，陳李濟始創於呢個時間，1600年啊，係我國中藥行業現存最老嘅字號啊！睇到未？廣州白雲山陳李濟藥廠，呢棟樓叫咩名啊？陳李濟大廈啊！唉，真係啊，開玩笑。哦。坐喺入邊飲解暑茶。呢啲 quota 留翻俾阿姨啦，我哋飲啲鬼佬涼茶啊！鬼佬涼茶。係啊，嗱，廣州咧神奇在呢度啦，係嘛？隨處可見都有啲。明朝萬曆年間做嘅東西啊！你唔講點知咧？唔記得咗㗎啦，我哋都唔知道嘅。原來呢個陳李濟牌子咁耐歷史㗎咯喎！呢條北京路啊，以前叫永漢街係嘛？我冇記錯叫永漢街啊！旺咗千幾年啦啊！呢個賣童裝嘅，叫昌興啊！1952年，而家唔賣啦嚇。又唔租喎。我記得之前係賣嘅，一直都有童裝賣嘅，後邊而家冇咗啦。係佢哋自己嘅牌子。係自己嘅。啊，咁慘喎！咁而家去咗邊度啊？唔知啊，人哋有可能租都唔想收，大把錢。唔係好優做。但係個牌子冇咗。喂，嗰
個五羊雪糕聽講出咗個最新嘅口味啊，豬腳薑口味啊！好核突啊，唔得！鹹同甜嘅嘢搞埋一齊咧，都係會有啲不適感嘅。但係五羊喎，你諗下咁古舊嘅廣州又係咁樣咯。即係你為咗推陳，即係你為咗呢個迎合後生人嘅市場推陳出新，乜都要整蠱做怪，真係。係啊，嗱，翻嚟北京路啊，講白啦。有種睇熟人下海嘅感覺，你明唔明？除咗豬腳糕，仲有其他嗰啲咩楊枝甘露味啊，都唔算好奇怪。哎呀，反正啲古靈精怪味道，楊枝甘露算好啦，好冇？咁啊係，好啦都算係甜品。我哋要翻去攞咖啡啊！係啊，已經見到佢啦。但呢啲係嗰種街邊店嚟嘅啫喎，佢又冇啱先啊瑞幸咁樣有自己嘅鋪面喎。所以一個賣9.9咯，一個賣4.9， 4.9連店面都冇埋。嗱，就係呢個 Cootie 啦，啊，呢個 Cootie 就係我哋所講嘅叫 Cootie Coffee 啊，認住佢啊。一個熱咁樣嘅嘛。啊，OK 啦，咁我哋先攞咗，再展示俾大家睇下。嗱，呢杯正嘢啊嗱，幾錢話？4.5。4.9。4.5。哦，4.5。4.5啊！呢杯咖啡，呢杯美式。啊，正啊！絕對唔輸蝕過星巴克啊！好啦，嗱，今日嘅廣州趣聞啊，就行到呢度啦，帶大家行嘅呢一個千年文明北京路啊，又睇下佢有啲咩新變化。中意我哋嘅頻道咧，記得要點個訂閱，跟住我哋鏡頭咧可以去睇廣州唔同嘅一啲新奇好玩又刺激啊嘅地方啊，睇住我哋城市嘅變化啦。好啦，記得要點右下角嘅訂閱啦。好啦，咁我哋嘅視頻咧今期去到呢度，下期更精彩，唔好錯過啦，拜拜。